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兩日咧，審計嗰邊同澳日咧都喺度齊齊批評紅的嗰邊咧，即係佢做得唔夠好啦。咁審計嗰邊咧就話紅的咧，佢個上線率唔夠啊。簡單啲嚟講咧，佢未能去即係達到嗰個最低營運要求啊。咩叫最低營運要求咧？即係交局佢就同你講，你100部的士，你起碼每次即係平均每日就同我可以營運80部啦，即係大概咁樣嘅意思啦。咁但係咧，紅的咧就一直個上線率咧就係唔達標嘅，係啦，即係成日都淨係可能得40幾%啊，60幾%啊，有時候都有70% 嘅。咁但係咧，佢紅的嗰邊咧，除咗上線率唔夠之外咧，佢仲話佢係冇跟交局嗰邊嘅要求咧，即係要登錄交局嗰個系統啦。然後咧，咁澳日嗰邊咧，佢所睇即係佢所表達嘅方向就唔係上線率嘅，而係一個叫未能照車率啊。咁咩係未能照車率咧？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一個市民就 down 咗佢嗰個電召嗰個 app 啦，跟住之後咁你 call 車，然後咧咁佢返回翻俾你 call 唔 call 到車，咁呢個就叫未能照車率啦。咁突然之間咧，阿審計又出報告啦，然之後澳日咧又出新聞啦，即係目前咧就淨係針對講紅的嘅。咁但係咪淨係紅的係咁嘅樣呢？即係你作為一個澳門人，你都好明白㗎。無論你咩的，你都會叫唔到㗎啦。你喺澳門，簡單啲嚟講，你喺澳門除咗你特定時間係可以叫到的士嘅時候啊，你好多時候呢，即係繁忙時間又好，或者旅客比較多嘅時間都好呢，你本地澳門人係永遠都叫唔到的士嘅。咁而且啲的士呢，亦都唔會好似其他地方咁樣呢，即係周圍兜啊，你可以喺街上面隨便可以截到的士嘅。澳門而家啲的士呢，咁基本上唔係集中咗喺關口，就集中咗喺一啲酒店嗰度啦，或者特定嘅的士站啦。咁如果你澳門市民有咩出行需求呢，突然之間你想叫部的士呢，真係難過登天㗎，唔係講笑。特別係某啲地區啦，太窄嘅地區或者太遠嘅地區，你想揾的士都係好困難嘅。我記得大概上年多少少嘅時間啦，咁嗰陣時呢，我就有個菲律賓嘅同事呢，就嚟咗澳門啦，跟住之後呢，咁佢就即係澳門一日遊啦，然之後呢，咁佢就去咗澳門觀光塔嗰邊，然之後咁玩完啦，就諗住返酒店嘅。然後呢，佢返酒店嗰個時間呢，我唔好記得，大概晚上8、9點咁樣啦。然後呢，佢係根本係接唔到的士嘅。跟住之後呢，咁佢就同我哋啲同事喺度求救啊！喂，點算啊？旅客都接唔到的士喎，即係人生路不熟，喺嗰個咁嘅觀光塔，即係周圍有荒涼。咁呢，我哋就只可以同佢講啊，咁你冇辦法啦，你只可以搭巴士啦。咁但係巴士呢，亦都唔可以直達佢住嘅酒店啦。咁好彩佢身上面呢，都有少量嘅現金喺度去搭下巴士喎。如果唔係呢，真係要向我哋求助，睇下點樣去車佢走先得。咁我只可以講呢，你澳門而家嗰啲咁嘅的士問題呢，係好嚴峻嘅。你一個旅客嚟澳門，你想即係叫做輕鬆少少，可以搭的士周圍遊呢，係冇可能嘅。
老實講啊嚇，我去過即係亞洲咁多地方旅行呢，我真係未試過一個所謂嘅旅行城市啊，佢嘅交通係可以如此不堪嘅。嗱，即係好似我去菲律賓有 Grab 啦，去柬埔寨都有 Grab，又有嗰啲三腳輪嗰啲嘟嘟啦。然之後日本呢，可以叫 Uber 嘅，即係基本上呢，去邊個地區，即係就算大陸都好啦，你叫車好方便啦，大家都有試過。甚至啊，即係最壟斷嘅韓國啊，就算濟州咁落後嘅島嶼啊，我都有辦法可以 call 到佢嘅卡卡歐 test 㗎，即係起碼有車俾你搭先啦。咁當然韓國都係叫做做得最差㗎啦，因為佢即係以濟州為例啦，佢係一個孤島嚟嘅，即係其實同澳門嘅情況係有啲類似嘅。但係咧，如果去到深夜真係好偏遠嘅地方嘅時候咧，韓國即係濟州咧，佢係真係叫唔到的士嘅，啲的士唔會去啲比較遠嘅地方。咁當然市區一樣就冇問題嘅，即係濟州市區係好過澳門嘅。咁但係澳門咧就真係唔係垃圾咁簡單啦，即係佢個的士啊，我講緊即係講的士啫。call 車咧，一係咧就嫌你距離太近唔接你單啦，一係咧就可能太繁忙，根本就唔夠車用啦。嗱，我係真係試過去叫近期咪高德上線咗嗰個可以網約的士嘅，我係真係預約過嘅。咁咧嗰陣時咧，我大概喺豐順堂嗰邊咧，就諗住可以 call 車返水坑尾嗰邊啦。咁所以個距離就唔係話好遠，咁但係即係大熱天時，我就想試下call 下的士睇下啱啱上線啊嘛，玩下啊嘛。咁咧我咧就係用預約服務嘅，咁我就即係等啦 call 車啦，call 咗半個鐘冇啊，都係冇反應嘅。咁到最後咧 call 到嘅，咁我 call 到之後咧就諗住等啦。喂，點知原來咧喺我等待過程咧，嗰個司機又 cut 咗單喎。咁我亦都冇即係好留意住佢 call 車嗰個時間啦。跟住之後，哇！原來我俾人 cut 咗單，我自己都唔知。咁我就冇辦法啦，即係冇車搭。咁然之後咧，咁我最後咧就去咗高德嗰邊投訴嘅。咁高德嗰邊咧，咁亦都知自己衰仔啦。咁佢就俾咗50蚊車券俾我。咁但係我又諗，大佬，我而家根本車都搭唔到，你俾翻張50蚊車券俾我有乜用？係咪先？咁當然啦，如果係啲比較寬敞嘅道路啊，或者六大博企附近嗰啲地方咧，你要 call 車咧，係唔算高難度嘅，係啦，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喺啲真係叫做窄少少嘅地方啊，或者人多車多嘅地方啊，哇！咁咧你想揾到部的士啊，真係甚艱難啊！而且啊，審計嗰邊咧係直接即係批評交局咧係監管不力嘅。佢就話紅的同藍的咧，咁佢已經放寬咗規定俾佢哋嘅咯。然後咧都竟然咧即係一個月就係得9日或者1日先至叫做達標嘅。然後咧佢甚至就係話佢哋經常性唔達標啦，即係每一日喺繁忙時間咧係不達標率係100% 嘅喎。咁樣嘅情況下邊咧，長期唔達標啊嚇，交局淨係罰咗佢1次咁多。咁呢啲咁嘅營運商咧，即係俾交局即係嚴重咁放寬規定啦。放寬完規定之後咧，都依然唔達標喎。咁但係咧，佢就喺度自己呻啦。哎呀，我生意唔好啊，跟住之後咧又話啲白牌車會影響佢哋生意啊，一直喺度禁止網約車。咁就搞到咧嗱，澳門
即係起碼落後咗大陸啊，網約車起碼10年啊，真係唔係講笑。即係大陸，即係10年前已經開始喺度玩網約車啦，到而家澳門竟然都仲係冇網約車嘅，即係好誇張、好離地嘅。嗱，我唔係話搞網約車，即係等於要搞白牌車啊，兩樣嘢嚟嘅，即係唔好俾啲即係有心人士啦嚇帶風向啦。網約車係可以有營運牌照嘅，即係好似大陸咁樣，佢係有出租車，有合資格嘅營運商嘅。咁所以網約車只係一個總稱嚟嘅啫，佢網約車可以係網約的士，亦都可以網約營運商嘅車，兩樣嘢係冇抵觸嘅。咁內地即係其實已經實行咗，即係點講？證明咗兩樣嘢係可以共存嘅，冇任何問題㗎。你的士有的士嘅客戶群，係咪先？你網約車有網約車嘅客戶群，兩樣嘢本身係冇抵觸嘅。咁當然，如果你初期真係好擔心，咁你咪批多啲的士啦，係咪先？或者某一啲營運車輛，你可以嘗試下佢一半時間係的士，一半時間係網約營運嘅性質，係咪先？咁呢啲全部嘢都可以探討嘅，冇話絕對嘅，因為每一個經濟體都有佢自己嘅特殊性。咁你係咪話可以完全100% 人哋做到嘅嘢，你搬過嚟？咁未必可以嘅，有啲得，有啲唔得啦。咁等於你喺濟州。咁佢都係冇其他營運商嘅車嘅，佢都係得Kakao Test 嘅啫，即係得的士嘅啫。咁所以咁樣嘅情況下邊咧，政府你想監管 OK 嘅，即係你唔俾阿 Uber 入嚟，咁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咪先？咁但係你個車就一定要俾夠量咯。咁你紅的唔夠，藍的唔夠，你咪再開多個粉紅的又好，彩虹的又好，係咪先？冇問題嘅，你只需要俾夠支車就得㗎啦。而且你喺即係俾牌佢哋嗰陣時，就應該要即係規定咗佢哋某一啲嘢啦。即係例如佢一定要喺街上面嗰度接客啦，而唔可以喺固定一個地方即係等待啦，諸如此類嘅一啲規定啦。咁其實你而家見到啲黑的，哇！你幾可以喺條街嗰度 call 到個黑的啊？係咪先？即係可能性極低咯，唔係話冇嘅，有嘅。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即係你想喺解決澳門嘅交通問題咧，係冇辦法解決嘅。咁有啲人就話：喂，咁你旅客你咪坐發財車咯，係咪先？喂大佬，但係你有時候旅客就係想有個探索嘅精神㗎嘛，佢就想喺澳門唔同地方可以流動啦，即係去旅行啦。咁亦如政府所講，佢係希望可以活化民生區嘅。咁但係民生區即係基本上就係得巴士或者的士可以去到嘅。你嗰啲咩輕軌啊，嗰啲咩發財車啊，冇可能經過民生區㗎嘛，係咪先？咁你要個旅客搭巴士係冇可能㗎，我同你講。通常一個旅客最驚嘅就係搭巴士啊，覺得最麻煩。咁啲旅客咧就諗住可以即係一日入邊咧可以喺澳門唔同嘅地方去遊玩啦，但係現時嘅交通係冇辦法滿足㗎。咁喺政府咧，即係過度保護的士行業嘅下邊啦，保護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其他即係行業想插針入去的士行業同佢競爭咧，係完全冇可能嘅。咁你睇翻對岸嘅香港咧，咁其實佢啲議員亦都講得好即係好清楚啦。你投資係冇可能必賺嘅。你始終即係政府係冇可能去保障每一個投資係100% 會賺嘅，而且政府亦都保障咗你咁多年啦。
咁而家真係叫做冇辦法去跟上時代嘅步伐喎。咁樣嘅情況下邊，咁交局依然都係不作為啦，即係做得唔夠好啦，或者咁講。咁澳門呢，即係無論旅客定係本地人都冇辦法可以獲得一個叫做較為合理嘅交通出行方式呢。咁其實係真係要負上好大責任嘅，交局喺呢啲嘢上面。咁的士事實上呢，咁佢哋又要頭牌啦，然之後又要營運啦。咁的確佢哋係有一定嘅壓力嘅。咁我亦都唔希望的士司機佢哋即係點講啊，真係受到好大嘅壓力啦。咁相信澳門人亦都唔想嘅。咁但係個方向唔係咁樣啊嘛，方向就係話，你唔夠車，你咪投多啲車咯。咁雖然投多啲車，可能司機平均嘅收入可能就會下降啦。咁但係你可以即係增加個流動性呢，最終影響亦都唔會話好大嘅。而且即係世界即係亞洲地區啦，其實真係個個地方嘅的士都已經經歷過呢一啲嘢㗎啦。咁唯獨呢，就得澳門嘅的士司機呢，係完全唔需要去擔心有競爭啦。因為一個白牌車即係澳門呢，罰係可以罰3萬蚊嘅，即係如果你俾佢捉到係按日計喎。咁你喺香港嗰邊呢，佢白牌車呢，雖然都係話可以罰到差唔多1萬嘅，咁但係佢哋唔會以最高罰則去罰嘅，通常都係1000幾啦咁樣嘅去罰啦。咁所以呢，香港呢，即係會有 Uber 啊之類嘅網約車啦，或者滴滴啦咁嘅嘢啦。咁但係呢，嗱，我唔係話要澳門學好似香港咁樣啦，即係始終法律你都係要遵守嘅。只不過呢，你喺合法嘅情況下邊呢，就應該多返啲車啦。澳門咁細一個經濟體，本身就好容易管理嘅啫。咁但係呢，唔知點解呢，個政府呢，就因為行政主導嘅關係呢，冇人可以監督佢啊。咁冇人可以監督佢嘅時候呢，佢就自己就亂嚟啦，一直都冇乜點進步。咁啊，只可以政府內部監督自己啦。咁所以呢，審計署呢，時不時就出份報告啦，有時候廉署出報告啦。嗱，咁而家嘅審計個最大領導人呢，就係之前文化司司長歐陽瑜啦。咁歐陽瑜呢，咁佢就終於就今次就批評交局啦，係啦。咁多年都冇批評過嘅，咁但係今次直情就覺得交局你咁樣做係唔夠喎，你要做得好啲喎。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呢，交局究竟會唔會大地震呢？咁應該唔會嘅。大家都明㗎啦，林局長經歷咗2大司長嘅，即係服侍咗2大司長啦。咁但係而家呢，依然都係相安無事嘅。咁佢即係任職以嚟對於澳門嘅貢獻呢，簡直就係一塌糊塗啊！點解咁講呢？嗱，咁佢之前呢，即係啱啱東方明珠嗰陣時改咗幾次道㗎啦。咁咧第一次改道咧就塞到爆啦，之後咧就又改咗一次，然之後就話叫做有改善咧。咁大家以為佢會用呢個方案一直持續翻落去啦，點知咧佢近期咧又變翻之前嗰個方案喎，咁又開始塞啦。咁所以咧唔係好明究竟佢嗰個所謂嘅大局觀係點樣啦嚇？咁究竟佢個大局觀係為咗唔塞車呢？定係有其他嘅考量因素呢？咁市民係冇辦法去理解嘅。不過嗱，咁佢做嘅好多政策呢，事實上係真係未如理想啦。咁但係冇辦法啦，人哋係咪先個背脊夠硬？咁所以呢，佢就一直都可以安安穩穩咁樣係
澳門即係坐呢個交局嘅局長啦。咁當然啦嚇，嗱首先嗱唔係我批評佢啊，我首先要即係澄清一樣嘢，今鋪咧係政府批評佢㗎嚇。咁而且咧澳日亦都出埋新聞咧，就話你個召車率唔達標喎，長期唔達標喎，究竟幾唔達標咧？即係佢按翻嗰個時段去計啊，即係最高嘅係53%，最低係達到90%係 call 唔到車㗎。咁你叫啲市民點 call 車啫？簡單嚟講，我係唔會 call 咯。如果個成功率即係唔係可以去到90% 嘅情況下邊咧，我連打開個 App 啊，打開個 Apps 個慾望都唔會有啊，因為我覺得都 call 唔到車嘅，我做咩要浪費時間去 call 車啊？去搭巴士好過啦。call 車嘅時間啊，仲耐過我去等巴士啊。咁樣嘅情況下邊，咁你叫啲旅客、叫啲市民點會去 call 車啫？簡直就係笑話嚟嘅。咁澳日嗰邊咧，即係應該都係收到指示，就突然之間放風，就一齊去鬧，唔知交局又好啦，定係鬧紅的都好啦。我唔知佢哋其實個核心係想鬧邊個啊，但係佢就揭露出，即係其實都唔係揭露啦。全澳門市民都知啦，只不過今次係俾數據俾你睇啫。平時咧就講都唔講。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唔知道會唔會有改善啦嚇？紅的仲會唔會生存到咧？咁亦都唔知啦嚇。咁我覺得應該最大受害者反而應該係紅的嗰邊嘅啦。可能咧會唔會話罰款，甚至吊銷牌照？咁樣嘅情況又可以引入一批新嘅營運商啦，然之後咧就睇下個新嘅營運商即係會唔會同某啲即係人咧有利益關係啦，跟住之後咧又聽話啲啦，係咪先？咁政府就容易啲監管，咁其實就目的好簡單嘅啫，其實都係為咗即係俾市民又好啦，俾旅客又好啦，可以 call 到車嘅啫。咁當然佢哋當中嘅利益關係咧，我冇辦法去評論㗎啦。好，咁今次講到呢度先啦，有乜嘢就下邊留言討論啦，拜拜。